3A 班黃月兒，多謝大家喺初選嘅時候投我一票。之後嘅日子，我會繼續協助老師維持秩序，幫助有需要嘅同學，努力建立學校良好嘅風氣。最後，希望大家喺決賽嘅時候投我一票，繼續支持我。我係3A 班黃月兒，多謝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3B 班周子穎，好高興第一次做風紀入選到10大風紀最後25強。時我會幫老師維持秩序，仲會幫同學解決困難。雖然當值嘅時候會令到我冇得做功課，得到老師嘅稱讚同埋得到同學嘅愛戴，我覺得好開心。希望大家可以投我3B 班周子穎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3B 班黃依文，好高興我可以成為10大風紀選舉嘅候選人之一。請你哋投我一票啦！你哋嘅支持係我最大嘅鼓勵嚟㗎，多謝大家。我係3B 班黃巧燕，係綠隊風紀，負責喺教員室門口當值。興趣有跳舞同跳繩，係跳繩校隊組員。你哋有冇睇過我表演啊？請大家支持下我，投我一票啦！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3B 班盧正柔，今日要同大家表演一個才藝，就係跳繩。最後祝大家天天開心，萬事如意。請大家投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3C 班嘅梁子恒，多謝大家支持。我會喺未來嘅日子裏邊，用風紀嘅身份嚟好好對待每一個同學，教同學點樣遵守校規。多謝支持。大家好，3D 泳童幫得手，永遠會喺你左右。風紀事務做到盡，待人親切至成真。我係3D 班蕭泳彤，請記住投我一票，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4班周正平，請大家多多支持投我一票，記得我係4班周正平啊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又嚟到1年1度嘅10大風紀選舉啦，請大家投我一票，支持我。多謝大家，我係4B 班陸海琳，記得唔好投錯啊！各位同學、各位老師，大家好，我係4C 班謝錦球同學。喺度，我好開心獲得10屆風紀呢個榮幸，所以我希望各位老師同埋各位同學為我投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4D 班鄧海月，今年係我第2年做風紀，而我好開心可以為大家服務。喺度我承諾我會盡心盡力咁照顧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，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5A 班嘅李日喬，好開心今年入選10大風紀選舉嘅25強。如果得到你哋嘅支持，我更有可能會成為10大風紀，所以你哋每一票都對我好重要，希望大家支持我，投我一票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5A 班嘅蔡康晴，我希望可以入到最後10強，請大家多多支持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5A 班黃希文，好高興我可以入選10大風紀嘅候選人之一。喺呢度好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叫雷之樂，我好興奮可以入到去10大風紀選舉嘅最後25強，請大家支持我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5C 班陳雨晴，希望你哋可以喺10大風紀選舉裏面投我一票啦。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嘅一票啊，令我入到最後25強。
記得繼續投我一票啊！我係5C 班黃俊浩。大家好，我係5D 班嘅蘇子柔，我做咗風紀已經3年啦。我記得我最初做風紀嗰陣，我乜嘢都唔識，全靠啲大姐姐教識我同埋幫我。我而家已經成為咗一個大姐姐啦。我而家仲會將我嘅經歷話俾我其他嘅低年級嘅風紀聽。我除咗做風紀之外，我仲參加咗好多嘅課外活動㗎，就有呢個嘅籃球校隊啦、排球校隊啦，呢啲都係我好中意嘅運動嚟嘅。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啦！我係5D 班嘅蘇子柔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6A 班李子瑩，好高興可以入到呢個風紀選舉，請大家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B 班吳卓如，我會繼續緊守崗位，做好風紀總隊長嘅責任，努力為大家服務，做個人人都鍾意嘅風紀。請大家投我一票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6B 班郭月心，我好榮幸可以繼續去入選呢個25強嘅風紀選舉。首先，我好感謝家人同埋同學，仲有師長嘅所有愛同埋支持，佢哋嘅鼓勵可以令我從一個二年級嘅實習風紀去到一個風紀總隊長。呢條路其實一啲都唔簡單。其次，我希望可以將呢啲堅持同埋愛傳遞俾一啲新嘅風紀同埋其他風紀，因為其實關懷同埋服務人哋一啲都唔簡單。仲有希望老師同埋學生都可以好好包容呢啲新嘅風紀同埋其他同學。希望最後你哋可以投神聖嘅一票俾我啦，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我係6B 班黃心雅，我好有幸入選到10大風紀選舉最後20強，希望大家喺最後10強嘅時候幫我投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C 班馬仲橋。首先好多謝各位老師同風紀投我，令我成功入圍本年度10大風紀選舉最後25強。我一向都盡心盡力為大家服務，之後我都會繼續努力做好自己本分，繼續為大家服務。希望大家可以投我一票啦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吳景文，感謝大家喺初選嗰陣時為我投一票，希望大家喺決賽嗰陣時再為我投多一票，多謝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係6D 班黃曉瑜，好開心可以入圍10大風紀選舉嘅25強其中之一。我希望各位老師同學可以投我一票，多謝大家。